搞完部機啊，又翻嚟啦，咁啊繼續玩呢個 Skyward 啦。咁頭先我再講翻補充翻頭先啲嘢先。咁 Skyward 呢個 Hypixel 嘅 Skyward 其實又唔錯嘅。咁你又唔使 log in 啦，打唔到自己觀眾咧，又可以入去啦。咁我就會將條 link 咧可能打落去下面啦，評論嗰度啊，咁你可能會見到嘅。咁啊可能唔係好打啦，咁又係費事打落去。如果我啲 friend 咧肯幫手打嘅話咧，佢哋都會喺下面打啦。咁你又係睇下佢哋條 link 咧，然之後就慢慢打落去。咁我遲啲可能咧就會整啲類似教人哋點樣打 IP 嘅一啲教學啊咁樣嘅。不過諗你都唔會睇嘅啦，唉算啦。我咁今次嘅裝備都唔錯啊，有鐵劍啊。因為呢個 server 咧有鐵劍啊，已經係一個好 OP 嘅嘢啦。咁 OP 咧其實有啲咩咧？有啲太乖嘅觀眾咧，有可能冇打過機啊，唔知道呢個 OP 係咩意思啊。咁其實 OP 咧就係一個日本嘅一啲日本嘅打機嘅，即係有啲 YouTuber 類似 YouTuber 啦，咁啊喺度拍片。咁咧我哋見到一個人走冇 YouTuber，佢條友冇裝，佢你死啦 ！OK， 咬個蘋果，喂後面有人，走啊！好簡單嘅啫，就對付呢啲人，就踏高就 OK 嘅啦。shift 就 shift 啦，咁啊人哋見唔到你個名嘅就，但我踏到咁高條嘢，凍晒喺度，佢都冇可能見到我噶啦。咁而家嘗試下爆落去，跳落去，有人。咁揾個位斜落去，見唔到佢添。有咧，會弊隱形人 hacker 啊！咁嗰啲嘅，咁我哋就係見唔到佢啊！頭先嗰條片可以做證，一定要趕盡殺絕啦！呢啲咁嘅人，咁拍多鋪啊唔鋪啦，就唔拍啦。咁今日唔係全部，即係以後唔拍片。你今集就咁多先。因為頭先見到個 hacker 咧，咁大家都知道外掛嘅技術係點樣嘅勁啊，點樣嘅無敵啊！就算你技術幾高都好咧，其實我玩咗呢隻 game 咧都玩咗好耐啊，都有年幾噶啦。咁你技術點高都好咧，你都係唔夠啲外掛力技開唔到箱，咁啊刮啦，咁開唔到箱就刮箱嘅。咁呢個係規則嚟㗎。咁刮箱又唔錯啊，可以一次過拎晒裏面啲嘢。不過佢弱點就係，即係佢嘅缺點咧，就係咧拎晒裏面嘅所有嘢，咁啊唔可以篩選啊。因為譬如有啲嘢好廢啊，你唔想要，好似木劍呢啲，不如要個石斧咁樣，係咪先？咁啊石斧啊十分有用啊！一開始咧就咁樣，咁你又可以攞晒拎到裏面啲嘢，但係呢個箱就冇嘢，好遺憾啊！咁啊，我嘅規則咧就係一次過掘晒咧。上面啲箱，外掛佬，唔係，有人掉雪球。上面嗰個，見到上面嗰個人，梗係用雪球掟喎。搞錯，我啲雪球技術係十分之差啊，所以係冇可能對到人嘅。喂，有人喎呢邊好似，喂，果然，我打緊喎，執雞。執雞技術，哇！呢個肯定唔係外掛佬，仲有條友死咗。呢個肯定唔係外掛佬啊，真係實力高超嘅人啊！咁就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就咁多啦，拜拜。